大家估下我而家喺邊度？紅哥盲嘅都知啦。喂，位於江門嘅呢個江匯57，顧名思義即係江匯路57號啦。曾經嘅呢個舊工廠，喂，而家有班後生仔將佢注入咗呢個文創文化，盤活翻成個園區。我哋睇下。嗱，呢間細思係夠巴閉啦！曾幾何時從一個茶檔仔變成而家超級精神病公司啊，唔係超級精神公司，所以話後生仔咪就係夠魄力咯。嗱，呢個園區就係主打懷舊復古風，令到啲街坊揾翻童年嘅回憶啊！而呢幾個江門嘅街坊話，我都係佢哋嘅童年回憶喎。喂，你唔好玩啦！一睇個樣就知道你大我好多啦，係嘛？至於呢個咁多街坊過嚟打卡嘅園區，就係要打造成藝術、策展、文創嘅綜合體。喂，講起盤活呢度嘅後生仔就係阿古 Sir 啊！喂，又係你啊！喂，藝術家呢個記唔記得啊？係我啊！哇，所以好開心喺度，就好似7人家房客咁啊喺度啊！江門7人家房客一樣啊！喂，砌佢啦嘛，好嘛？嚟食啦！好，識玩識食，厭物關注我哋一定發。